因為嗱，我尋日問清楚啦，Otava 而家仍然有5000蚊底喺Hello 嗰度嘅，5000蚊係咁推上去嘅。我而家唔知道 Otava 有幾多錢，我就係知個底有5000蚊喺Hello 度，日日都喺度推噶啦，推大佢噶啦。咁佢Hello 自己又有啲錢喺度，所以佢唔點解唔 show 個金額出嚟俾你哋睇呢？係有幾個人搏下，有幾個人落咗搭嘅，坐喺度投資緊嘅。阿 Matt 有冇份呢？我真係可能已經都落咗答，冇可能佢會答我。啱啱同完 Matt 咯傾完電話，跟住佢傾完電話之前，佢係完場就掉咗今朝早玩股市玩咗幾多，掉出嚟，應該有 Matt 咯，唔知有冇份參與埋玩埋一份。咁佢咪亂咯，唔撚怪之得啦。佢自己根本佢個人就係唔撚清唔撚楚，就慣咗做啲偷偷摸摸嘅嘢，唔好賴人啦佢。喂，你還你咪爽爽快快還咯，即係人哋已經又冇要求多你啦。你話賺1萬咁，你咪賺1萬咯。人哋又冇話你少，又冇話你乜，係咪先？喂，佢而家出咁撚多鋪係咩原因啫？恰鳩人唔撚知佢點樣同阿欣丟啫嘛，冇嘢㗎。咁啊，所以佢咪而家咪覺得自己好撚得戚咯。屌，梗唔會啦，唔會戇鳩到咁啊！真係信佢俾佢投資，同埋最重要，好多人咧係冇課金俾佢嘅，Matt 應該冇課金俾佢嘅，所以係唔會需要佢幫阿 Matt 投資嘅。喂，另外，屌 Otavia 嗰5000蚊擺咗幾耐啊？係可以贏到幾多百？阿欣又係5000啊，不過美金啊，搞撚咗9個月啊！嗱，阿欣呢要佢一期過還，咁而家佢話阿欣彈手指，開頭下有2期有3期，跟住又變翻1期。其實1期啊，佢係冇錢還噶。你俾分3期俾佢啊，作下收翻嗰筆數啊，仲有機會啊。所以佢佢死都要3期啊。咁咪最多逼到阿欣講，一人讓一步啦，3期唔得啦，2期啦。呢樣就有得丟啦。屌佢而家之前都冇咁勤力，係咁睇住個股市。突然間阿欣話收翻筆錢，佢啊尋日開始係咁入買股啦。喂，嘥氣啦，唔好再講翻之後啦。之後阿欣係咪咧應承俾佢分2期啊？每期幾多錢還啊？咁跟住佢先就玩嘢啊嘛，係咪啊？睇到嘅，估到條路嘅。前日係咁出片啊嘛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係咁出啊嘛。再大前日係咁喺 YouTube 嗰度又係咁出新聞啊嘛。跟住尋日就靜咗啊嘛，梗係跑數啦，人哋追佢錢啊嘛，佢咪跑咯。今日又係跑咯。佢唔好撚再扭撚到啲嘢咧，又原地踏步啦。所以你唔好撚同佢一齊扭翻原地踏步，永遠係計最嬲尾丟咗之後佢做啲乜嘢。即係每一次丟完之後，跟住佢又去扭另外一樣嘢。好啦，再丟第2樣嘢啦，又扭另外一樣嘢。跟住佢同阿欣丟好咗啦，有律師又乜柒，又係佢搞出嚟嘅，乜柒都係佢搞。佢都多撚餘，我咪喺門度講咯。嗰時嘅直播，佢一出完嗰條片，跟住我咪喺門度講過咯。佢咁樣講，我應該係坐監㗎啦嘛，殺人喎！佢講到我全撚部嘢係佢嘅八婆作出嚟，然後而家又話自己冇撚講過。唉，我唔撚知佢啊，佢中意玩有鳩佢玩啦，戇鳩嘅佢都。之前又係咁，而家又係咁，成日都用咧呢啲咁嘅橋，好核突啊佢！而家又唔知欣姐點喎。佢而家群組而家話我係鬼嚟㗎，話我幫晒你哋嗰邊㗎。我講叫佢睇下 Marcus 啦，佢真係講緊啊大佬，人哋而家講緊老師教緊啲乜嘢嘢，人哋會答啊。我哋關心佢教好個小朋友，唔係喺網上度。而家佢攻擊緊我啊，喺群入邊話我二五仔啊，幫你哋啊，懷疑我係鬼啊。喂，我哋諗你着為個 Marcus 着想冇所謂，佢中意話我鬼咪鬼咯。喂，Hello，你話我係鬼，咁我係鬼咯嚇。關心你係唔啱嘅就係鬼，咁你咪踢我走咯，咁你咪咁講咯。你一定要大鳩佢噶嘛，制撚西都係咁噶啦。之前嗰劑又係，全部為佢好嘅，佢就踢撚晒出群，忠言逆耳嘅佢。又係佢拱你去同阿欣姐喺度做中間人，幫撚完佢，又話你係鬼，咁撚得疑神疑鬼，就自己去面對啦，搞唔撚多嘢，係唔撚係因為佢自己講得太撚多大話，好撚驚啊，疑心生暗鬼啊，所以先咁撚多鬼啊！我真係細估唔到呢啲説話，我半年前講完，而家半年後又係重複講呢啲嘢。佢自己行得正企得正，個人老老實實，點會搞成而家今日咁嘅田地啊？佢一次又一次咁樣喺度講大話，喺度扭曲晒啲事實。有一個咧 Facebook 咧 Melissa 咧，佢惹翻嚟攻擊人，人哋係炒緊我出嚟，因為我喺佢 Facebook 係咁 like 啊嘛，之前係咁炒，今日炒撚埋我老佢炒唔到我，跟住好啦，抄我身邊嗰啲 Facebook 我老婆，佢哋跨甩嘢，
我老婆當冇事啫，用乜嘢抄埋我啲親戚啊，佢啲跨勒嘢，啲兄弟姊妹，好撚煩啊！我嗰邊 Facebook 打緊仗，我求其睇嘅啫喎，like 啫喎，我都要同人解釋。Melissa 係咪你啲人啊？你啲 friend 啊？點會係我啲 friend 啊？我都唔知邊個，我點知佢惹啲咩人啫？咁頭先佢又再 po 嗰個女乜咁，我又唔知叫邊人係邊個。即係呢啲人講句説話，佢又貼堂，我唔知佢做乜嘢，我唔知佢喺邊度，點解會 follow 佢？我點知佢自己惹嚟噶嘛？係咪啊？佢 Hi Hello HK 噶嘛？我曾經估過嗰個 Melissa 啊，係咪阿峰嚟嘅？佢留啲嘢好撚似阿峰嘅。佢就係佢同人喺 Facebook 同一個叫 Melissa 嘈啦，然之後人哋係咁問我，跟住抄嘢啦，抄啲共同朋友啊嗰啲嘢嗰扎，我頂佢個肺，我都反映啦，我都入緊戰場啊，所以都叫啦，我都有通知 Otavia 唔好黐佢咁多，危險，我都危險緊。Otavia 講撚翻晒俾佢聽喎，屌你咪跟住而家咪大陸話我2-5咯話我咯，冇路嘅，企晒箍嗰邊，企撚住阿欣馬高蒲峰峰嗰邊，我而家懷疑你係鬼嚟嘅，係啊鬼啊，你踢走我啦，你唔撚踢，你冇撚理啦，你冇賴落去啦，你又鳩人哋喺度查啦，你唔回應係一個普通嘅觀眾咪算咯。我講道理啫，咁9萬幾樣嘢，佢扭嚟扭去，盲嘅都睇到啦，佢唔係當你 Q 嚟低鳩字啊，你識字噶嘛，係咪啊？你有分析能力噶嘛？正常人都分析到啦，一個又係咁，兩個又係咁，第三個又係咁，點解次次啲路數都係一樣嘅？阿姑姐，我都知你慘噶啦，嗰陣時我啱啱領教完啊，好痛啊！勸佢 Facebook 全部關於你嘅蒲峰峰嗰啲嘢落架，係死都唔撚聽仲我話好心問佢，尋晚問佢你有冇睇蒲峰峰條直播啊？人哋講得好有道理㗎，好有 point 㗎。Otavia 跟住睇晒啦。Otavia 打俾我問我係咪咁，我話係人哋真係講嘅嘢係中，係好啱㗎。跟住 Otavia 都懷疑人生咁樣。屌，尋日有條傻閪唔撚入去蒲峰峰度聽直播，屌你老味真係有得 settle 咗嘅單嘢嘅，佢又唔去 settle， 有得佢越變越咁樣。好啦，叫佢啦出個道歉聲明，咁啊算，咁啊人哋咪放過你咯。你再唔拜，你以後唔揾拜，我跟住叫佢喺 Facebook 都晒嗰啲圖關於你同蒲峰峰啲嘢落架咯，佢又唔撚聽，屌你老味真係而家反撚咗啦而家咁啊仲好添。你哋令到蒲峰峰講完佢之後，令到我同佢反目，好，我而家自由身，我舒服晒，有大覺好瞓，唔使俾佢煩鳩我。阿 Cool，我好感激咧，尋日你啦，同埋阿蒲峰峰啦，尋日唔開個直播咧，我就冇辦法會離開嗰個 Hi Hello HK 2.0嘅。你而家係俾我借題發揮，然之後同佢反嘅，我係多謝你嘅，你又救多一個小生命出嚟啦。點解我當初唔走嘅原因呢？我唔想好似阿門咁樣痛，我唔想做下一個阿門啦，亦都唔想做另一個阿 Cool，俾佢拎出嚟鞭屍啊！而家可以俾佢借題鬧我，跟住話我反骨，話我變咗變節又好，點都好，咁我就可以抽身出嚟。尋日阿峰嗰個直播呢，都令到真係嘅。Otavia 咧聽完都同我講啲嘢係咪堅㗎？我話係100%。其實當初叫咗佢落架 shot 嗰啲都落架啦，佢唔肯落，抵俾人入佢位咯，入得靚啦。Killa，其實阿峰琴日有叫我話，不如你一齊上嚟講啦。跟住我都真係有企喺 Hello 嗰邊嘅，亦都有真係因為阿欣姐啦。咁我話唔好拉埋我同阿欣嗰啲嚟講啦。你同佢嘅恩怨，你同佢搞掂就算啦咁樣。我都講啦，同佢講好言相勸，勸佢落架啦。嗌撚咗咁多人，嗌撚到口臭，大佬。落咗架就冇事再發生啦，死都唔肯落架。我有證據，根本嗰啲唔係證據。Otavia 就有嚿錢喺度，有5000蚊喺度，喺阿 Hello 嗰度，所以佢唔走得住，唔可以反面。Otavia 應該呢下睇下幾時會攞翻晒筆錢，借意話急需要用，攞翻嗰5000幾蚊加埋嗰啲賺咗嗰啲，跟住就退群。Otavia 真係知道發生緊咩事，阿峰係嗰啲 pom 咧係中嘅，即係點講呢？我嘅記憶啦，
咁耐以嚟呢，哈魯係冇 fact check，係咁偷人片，然之後自己攞出嚟講，又未問過我哋。之前你都喺度啦，唔問我哋點寫標題，乜都唔問，自把自為出，等咗得罪咗人，又唔知，抵死嘅其實。個個都冇屈佢，個個都係講緊事實，係佢歪曲事實，好唔好？尋晚佢唔撚睇蒲峰峰直播，就問翻我直播嘅嘢，我真係挑佢啊！我話你睇啦，有彎轉㗎，你睇啦，我唔睇，屌你尾，你係咪永遠播火，咪永遠自己燒咗自己？佢真係傻西瓜嚟嘅，真係唔知臭閪定咩啦！琴日阿峰同我講，會點，話想講埋欣姐嗰度，跟住我話嗰度，我話你可以唔使講啦，我話你咁樣開一場專場俾佢，話你玩幾日啦，我話佢個人實駁嘴啊，實又喺度話自己點，我話我哋嗰啲唔使講噶啦，由佢啦。你知道我哋睇完片，我哋會揼私人感情落去噶嘛？可能連睇還咗啲情節噶嘛？咁講兩講，你係咪冇彎轉咯？咁我叫佢你認真睇嗰條片先，佢又唔撚聽，係咁尋晚又喺 Facebook 係咁鋪嘢，戇撚鳩。